跳舞甩石，跳舞甩石，大肚腩啊，頭髮好緊要。哇，好難啊呢個，Joyce 啊，Sorry 啊。Joyce 啦，因為對上一次見是 Joyce 啦。我覺得自己似阿木，係因為年紀比較相近啦。阿Bobby 是十幾歲的中學生啦。咁阿木佢喺工作上處事都同自己似嘅。可能阿木在家企幾咁嚴氣一田啦，又或者佢去爭取愛情的時候比咁霸氣啊都好。其實佢一翻到去做嘢咧，都係用。他永遠做嘢，佢都係用嗰個做嘢嘅模式，就係、是、好認真啊，同埋好好專心、好專注嘅。咁我覺得呢一方面我都睇到少少自己嘅，讚自己。Darren 咯，係因為其實雖然同Darren 係分咗手啦，阿木咁，但係其實我相信其實喺阿木嘅心底，其實佢都好愛Darren嘅，係，但只不過愛轉化咗成為一個親人，我覺得係啊，即係其實我自己覺得阿木都係好 care Darren 感受咯，唔想 Darren 俾人 hurt， 唔想 Darren 俾自己 hurt 咯，咁嗰種已經係習慣咗嘅親人嘅感覺咯，表白咗俾拒絕咯，係啊，通常我記得諗起中學嘅時候，我都快表白嘅，呢個例子就好似平時做嘢咁咯，即係。你唔做過唔知道，你唔試過唔知得唔得噶嘛？所以係一個我都幾大嘅，幾大膽嘅喺做嘢方面都係。最快幾時表白？同班幾日咁樣咯。譬如小學嗰陣時都係噶嘛，即係小學可能嗰啲好 puppy love 都會表白噶嘛。咁但係嗰啲表白好 Q 嘅，即係可能係寫喺櫃桶底。我自己 prefer 不可外教住咯，係啊，即係第一個啦。因為呢首歌都係講緊，其實你中意嗰個人，嗰人就係你嘅教主啦。其實好簡單咁講，咁所以呢首歌個中心思想都係你好掛住嗰個人，而你冇辦法得到佢之下，但你都要守護住佢咯。第二個説法不可愛教主咧，就係你已經係去到好心灰意冷啊，所以你同自己講佢呢個人好唔可愛啊，唔好再中意佢，唔好再留意佢。咁呢個係一個再絕望啲嘅 state of mind 嚟嘅，咁我自己 picture 不可愛教主呢首歌就未去到咁絕望嘅，純粹係一個好落寞，但係好關心同埋好掛住一個人嘅狀態咁樣咯。每一句嘅，即係我自己再細諗都係覺得每一句都係阿木嘅感覺咯，即係佢完全係好成功地寫到係，其實有少少 sweet， 即係其實我好 surprise， 但係應該好開心啊！即係大家都感受到呢首歌係。究竟我要用一個 sweet 定係唔開心嚟聽呢首歌咧？因為其實佢唔開心得嚟，但係其實佢又有一種，即係大家就係而家就講嘅咩 bitter sweet 啊。但願有一丁點喜歡我，若誤會了，准許我上錯。我覺得呢兩句係好完美地表現到阿木成套劇嘅，即係我好希，即係阿木好希望阿田中意自己。哪怕是少少，可能哪怕那種的喜歡都不是情人，可能純粹是一個 best friend 的喜歡，但是我都滿足了。還有今次我唱這首歌的演繹是跟平時可能你聽大家聽 Ego 或者一所原名那種唱法很不同，就是勢力很多啦，還有氣聲多了很多，一來可能都襯回 R&B 的 mood 啦，二來就是都要去就住自己把聲音，用唔到咁大力啊！其實盡咗力嘅狀態下唱啊，嗰陣時因為花姐都有曾經去 suggest 過話，不如算啦，我哋 hold 起呢隻歌啦，我哋唔好出啦，因為唔想你再喺演唱會之前要咁樣傷把聲音法啦，已經好似冇得救咁你把聲音，咁仲你仲錄音咁樣，咁但係我自己好堅持唔肯嘅，係即係呢個係我都好少數地我 reject 咗花姐嘅 suggestion 嘅，因為。我自己真的很想完成呢隻歌咯。當時我冇諗咁長遠，究竟我是一個歌手，我可以行到幾遠？我純粹我係for嗰個演唱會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捱到。嗰陣時最失落就是 band rehearsal 啦，即係同 Mira 其他成員一齊 band rehearsal。我望住大家唱得好 high 啦，依間 studio 嘅 band rehearsal 好似已經去咗現場嘅舞台踩台咁啊，即係大家好 high 爬，但係好似得翻我同 Eden 兩個，即係失縮一個，好似角落生物咁啊！即係我哋兩個係。唱唔到咯！我哋喺 Barry House， 我哋都有夾硬嚟唱嘅，咁但係唱完之後都俾我俾花姐鬧啦，眯埋隻眼捱過佢咯。我
即通常在我自己最攰啦，或者最失落的時候，我都係同自己講話。其實有一個説法是每次都幫到我，就係、是、幾個月之後你再諗翻就覺得很小事嘅。即譬如而家我呢一刻我諗翻演唱會嗰陣時我失聲啦，其實好小事啫。即你諗翻都唔係真係咁痛啫。即你諗，即我而家想像一下當時最痛的狀態。都應該不夠骨折痛啦，所以你而家呢一刻經歷緊嘅痛楚或者挫折，你終有一日你都會覺得冇乜嘢咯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好快就捱得過啦。即係呢句呢一個 theory 都係好幫到我呢三年嚟嘅，每次好攰嘅時候我都咁嗰時我揾咗 Maggie 同埋阿星啦去拍嘅時候咧，我想講佢哋兩個同花姐係異口同聲地嗌出 Hannah 個名嘅。你哋係咪夾埋㗎？即係好誇張，但係真係唔知點解咧，機緣巧合咯。即係佢哋都好想揾 Hannah 同合作去，同埋佢幫手拍呢個 MV 我自己好尷尬嘅，即係最初第一次見面排舞嘅時候，大家係嗰種氣氛凝結啊。排舞 Z Valerie 咧又要強迫我哋一定要頭貼頭啊，或者我要控埋落佢側邊好近，即係直情好似聞住頭髮嗰種嘅。好零距離接觸咁嗰啲咧，咁所以就好尷尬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兩個成個人都傾咗咁樣啦。咁跟住我記得花姐喺隔離睇住就啱啦，就係呢個 feel 啦。你哋個 MV 個 plot 咧咁啱就係講緊你哋第一次見面啦。咁所以你哋第一次見面唔熟噶嘛，唔熟就啱啦，就係要呢、這個你哋唔好熟啊，到時做翻呢一個咁自然嘅陌生人嘅感覺俾我咁樣。我以為佢會係一個好慢熱嘅女仔啦，咁但係原來佢好快，其實佢已經係講好多佢平時工作上嘅經驗俾我聽啦，成日都誇讚我跳舞啦，即係好誇張地去讚賞我嘅舞蹈啦，我真係覺得你跳舞好好睇，即係佢好佢啲語氣好誇張，令我覺得夠啦，你再讚我真係。我真的很怕醜嘅，即係唔好再咁樣讚我啦。咁但係佢，我 feel 到佢係好真心地覺得好勁。我第一次人生感情戲已經係《大叔的愛》啦，俾咗 Eden 咧。咁第二次感情戲其實係《不可愛教主》MV 呢個啦，已經係咁都 wish 一。可能拍多啲戲嘅時候咧，總難避免嘅。係，其實難避免，咁就到時先算啦。喂喂，記得留意我嘅新歌《不可愛教主》已經出咗啦，記得去聽啊！